喂，大家好啊！今日呢條片呢，就帶大家睇啲嘢嘅，你可以話係新，又可以話係舊嘢嘅，係啲乜嘢你去到目的地話你知。而家先帶大家睇下西雅圖成日都有嘅塞車問題啦。大家睇下右手邊，就算我用緊塊鏡啊，大家都可以感受到條車龍有幾長㗎。原來因為發生交通意外，條車龍就已經塞成咁樣啦。嗱，問題就出喺依度啦。咁有見及此，咁我今日帶大家睇乜嘢呢？冇錯，係同交通有關嘅，佢就係啱啱落成嘅西鐵啦。哎呀，搞錯咗啊，唔係香港嗰條，我係講緊喺呢度嘅西雅圖鐵路啊。咁有乜咁特別呢？而家可以直接搭地鐵去派克市場啦，即係地圖裏邊嘅呢一個站。其實佢之前就唔係冇嘅，不過要轉車先去到啫。咁而家事不宜遲啦，帶大家去最近我哋屋企嗰個站啦，不過都要15分鐘車程㗎。咁好啦，大家睇到個牌嘛？我哋最近嘅站喺 Bellevue Way 嘅。然後再行前少少，大家睇唔睇到啊？我哋要搭嘅鐵路就喺前邊啦，個心真係好激動啊！我哋等咗都有幾年㗎啦，終於見到實物出現啦！咁我哋而家就快啲去到個車站，唔好要大家等啦！哇，其實今日都幾好彩啊！一嚟就已經揾到車位啦。咁我哋而家就泊好架車行上去啦。咁我哋喺行上去之前，我攞翻少少拍攝工具就可以準備出發啦。咁順便提及啊，呢度除咗有室外停車場之外，喺我身後邊仲有2至3層嘅室內停車場車位嘅，喺泊車嚟講應該冇問題啦。咁我哋嚟到呢個位就跟人哋開始買飛啦。其實買飛嘅人就唔多，但係點解都要等呢？因為呢度真係唔似香港咁成排售票機任你撳啊！呢度啊真係孤鬼寒零零丁丁得一部。如果你趕時間啊，最好預早少少嚟買飛啦。另外頭先提過嘅，我哋嘅站就係呢度。如果你怕唔記得呢，你淨係記住個號碼都可以嘅。例如我哋今日去50就係咁啦。咁我哋買完飛之後就真係可以起程啦。咁我哋買完飛之後就俾大家睇下張飛嘅內容啦。張飛全程係6蚊嘅，唔好以為好貴喎。據我所知應該係全日任搭嘅。咁我哋沿路行上嘅時候，我感覺得佢都幾簡陋嘅，有少少覺得好似搭緊香港輕鐵嘅感覺啊。咁我哋上到第2層嘅時候，就啱啱見到有一班列車已經開出啦，不過我哋就冇乜所謂嘅，反正都係想嚟試搭同埋遊車好啫。好啦，我哋終於上到嚟月台啦。咁上到嚟，大家有冇留意到啲乜嘢啊？冇錯啊，呢個站係露天而係冇頂㗎。喺西雅圖呢個地方唔係冰天雪地，成日落雨，咁都唔加翻個頂，好似求其咗啲喎。另外想講嘅係呢度嘅列車班次一定冇香港咁多嘅，所以走咗一班都要等幾耐㗎。好，咁講下，終於都有車出現啦。不過都要望清楚個方向啱唔啱先嘅。睇下好似係佢啦，我哋上車啦。哇！一上車之後都發覺原來有幾多人搭㗎噃。今日只係閒日嚟嘅啫，都咁多人搭。咁你可想而知返工返學嘅時間，呢個車都幾逼㗎。咁我哋而家唯有是但揾個位置企喺度等佢開車啦。咁我以為企咗喺窗口位就影到啲風景俾大家睇下啦。點知原來呢邊有埲牆係 block 住晒嘅喎。既然係咁，我就改變個方向影下車廂啦。呢位婆婆見到我喺度影嘢，全程都4萬咁嘅口啊。不過我都唔理佢咁多啦，等我喺下一站落車，喺另一邊再影過。真係正所謂呢，落車容易上車難啊！上車難嘅原因唔係因為人多啊，係因為呢度啲人都幾有禮貌嘅，盡量都唔想推推撞撞啊。我都守翻個規矩先啦。好啦，咁呢邊應該就正好多嘅，完全冇遮擋，咁樣就可以等我盡情咁影到出邊嘅風景啦。好啦，咁歷史性嘅時刻又嚟啦。今日搭呢個鐵路最主要嘅原因就係過呢條ILITE嘅浮橋啊。好啦，首先講下呢條浮橋點解咁犀利，因為呢條橋係起喺水上邊嘅，隨住海上風浪嘅變動，路軌嘅角度同埋軌跡都係會有唔同噶，所以透過呢啲咁特別設計嘅路軌，將每一個會移動嘅板塊都自動調整，就係呢一條橋獨有嘅技術啦。而且呢個亦都係世界上其中一條最長嘅浮橋嚟添噶。順便提及啊，呢條橋當年起嘅時候，淨係我哋行車噶咋，即係好似而家呢條片咁樣，邊有諗過咗幾十年之後會用嚟行鐵路啊？無論係橋嘅重量同埋用途都唔同，所以今日有機會搭下，真係覺得好榮幸啊！咁好啦，睇完呢條浮橋，再聽完我拋書包之後，就繼續我哋今日嘅行程啦。其實搭呢條鐵路又唔使知咁多嘢嘅，最緊要就係望出去睇下幾靚。平時揸車過橋通常都係向前望嘅啫嘛，邊有咁好心情兩頭擰啦？今日可以盡情咁睇飽佢啊！好啦，咁睇到呢度，去到下一站又翻去對面車廂先。
點解過返對面車廂？頭先為咗影嘢就掉低咗老婆，而家連條橋都過埋啦，快啲嗱臨跑返過去報到先啦！好彩佢唔嬲咋。好啦，咁講返呢邊，我哋話咁快就嚟到西雅圖市中心啦，唔使揸車就嚟到呢度，有咩感覺呢？2個字，輕鬆啊！咁我哋企到呢個站嘅時候，就發覺有好多人落車啊，終於都俾我哋見到有位坐啦。呢度就冇乜嘢關愛座嘅，總之見到有位兜個屎忽坐落去得㗎啦。另外呢度仲有啲特別嘅情景係香港冇嘅，成部電嘅單車上呢都仲得啊，而香港呢，就連手推車都唔俾上啊。不過公道啲講返句，呢度人實在少啲嘅。好啦，咁講到呢度呢，我哋終於都到站啦。不過成部電單車擺正喺路中間，你都咪話唔討厭啊？唯有全世界人就佢繞過佢嚟行啦。咁我哋落咗車之後離開呢個站，再行多20分鐘，我哋就會去到派克市場㗎啦。咁我哋搭完電梯上去之後，我哋喺呢個站四圍咁行。咁呢度俾我感覺有少少似時代廣場嘅地方，寬敞不特止啊，睇落仲幾乾淨喎。然後我哋就跟住啲路牌指示，終於行翻上地面啦。我哋一行到出去就感覺到好好天氣啊，起碼今日冇落雨先啦。橫掂都嚟到，咁就順便喺度帶大家兜個圈。呢度就係西雅圖市中心啦，有冇好似喺香港中環嘅感覺呢？另外，其實我哋嚟呢度做個目的㗎，就係嚟食海南雞飯。點知上網睇先知道，原來呢度成個商場執咗咯。咁我哋頭先出咗地鐵站之後，一路直去，完全唔使轉彎。咁沿途再欣賞下啲街道風景，再過埋呢一條吹水猛龍嘅斑馬線之後，咁我哋又去到我哋今日嘅目的地派克市場啦。順便提及啊，因為我哋今日係搭鐵路嚟到呢度，所以完全冇晒嗰啲揾車位嘅煩惱啊！我哋咁多年嚟過呢度，大約都有10幾次㗎啦。除咗頭2次之外，我哋基本上未試過喺度泊到車㗎。既然而家多咗個方法嚟呢度，我諗我哋嚟嘅次數都會比以前多啲啊！另外嘅就係我老婆成日問我點解咁中意嚟呢度，無他嘅，呢度話晒都係遊客區，多嘢睇多嘢食㗎嘛。好啦，咁嚟到呢度同隻肥豬影埋相之後，我哋就離開呢個濕立立嘅街市，行去一啲比較開揚嘅地方啦。喺呢度行過去好近嘅啫，大約2分鐘左右啦。點啊？大家覺得呢度係咪夠晒開揚呢？我記得對上一次嚟嘅時候，好似仲未起晒㗎。見到呢個咁海闊天空嘅環境，真係覺得心曠神怡、悠然自得，乜嘢4字詞語都搬晒出嚟啊！雖然呢度係行得好舒服同埋好開揚，不過呢度都有幾個缺點嘅。首先就係呢度咁開揚，竟然都睇唔到呢度嘅地標 Space Needle喎。另外嘅就係頭先喺地鐵出嚟嘅時候都講過，今日非常之好天。如果唔係嘅話，我哋行到嚟呢度個頭殼頂完全冇遮擋，我諗我哋去到街市都已經打道回府啦。咁我哋再行前啲嘅時候，我就稱呢度為空中花園嘅盡頭。我哋今日就唔繼續行落去摩天輪嗰邊啦。原因係我哋今日嘅目的已經達到啦，就係搭呢條西雅圖鐵路嚟到派克市場㗎。去摩天輪下次先啦。咁我哋喺回程嘅途中，見到呢啲平平無奇嘅地板都搞得幾靚，一時之間忍唔住又影下先。咁我哋而家繼續帶住呢個又滿足又放鬆嘅心情離開呢個派克市場遊客區啦。而家嘅時間大約5、6點左右，你可以見到大部分嘅檔攤都收晒啦，即係喺度話俾你知唔好太晏嚟啦。如果唔係就冇嘢睇㗎啦。嗱，原本我哋係諗住走㗎啦，但係行下突然間醒起呢度有間嘢賣周大魚湯好出名嘅。嗱，講明係出名啫，唔係最好食㗎嚇。OK，係度。你哋呢度豆腐花又話最出名，係啊，臭㗎，出名臭。咁唔該，可唔可以攞啲出名好食嘅過來？都係豆腐花，唔係啩？係啊，你當佢臭豆腐咁食，觀感就會 fit 晒。咁又未到啲臭豆腐咁差嘅，只不過就係唔係好啱我哋口味咁啫。好啦，咁我哋就繼續沿住條巷仔咁行入去，去到先發覺原來又打烊啦。不過冇所謂啦，有就食，冇就唔食咁啫。反正我哋嚟到通常都仲係食原味，既然而家冇得食，唯有下次再嚟過啦。咁我哋一轉眼又嚟返地鐵站嘅入口啦。如果你係第一次搭，又好似我咁成日都認唔到路嘅話，真係唔使驚，因為呢度沿路嘅路牌都幾大㗎，所以你係一定可以揾到條鐵路，然後返到屋企嘅。咁落到車站嘅時候，你哋係咪見到兩邊嘅車站距離好闊呢？因為較早之前呢度仲有巴士站㗎，即係乜嘢？同一個站巴士同埋鐵路一齊用咯，即係好似而家咁樣。不過我搭地鐵嗰日就已經再見唔到啦。而家呢一啲只係舊片嚟嘅啫，唔知係咪咩特別原因所以取消咗，又或者係咁啱呢啲班次我遇唔到啫。
好啦，咁話翻過嚟呢邊，我哋剎那間又上咗車啦。呢一次係去翻 Bellevue 嘅方向㗎。沿路由市區去翻郊區嘅風景真係好靚啊！另外就係鐵路同埋私家車喺呢條橋上面同一時間行嘅感覺，真係覺得歎為觀止，無與倫比啊！仲有啲列車除咗喺橋上面行之外，如果去翻市區嘅話，真係感覺好親民，同埋殺你一個措手不及。即係點樣呢？即係咁樣咯，即係你喺燈位停下車，突然間有咁大嚿肥嘢喺身邊經過，真係只可以講一句：我多人嚇跳，然後得啖笑。原來喺餐廳食下飯望出去都會見到嗰啲蹤影㗎，感覺佢真係無處不在啊！仲有嘅就係佢點樣親民呢？你睇下馬路同埋鐵路之間嘅距離幾貼，如果你發咁個個熱樓賣就知㗎啦。咁好啦，講到呢度條片都差唔多完啦。如果下次再揾到啲得意嘅嘢，我再同大家分享下啦。就係咁樣啦，拜拜啦，下次見。哈哈哈哈。